哋點樣度嗰9寸至10寸咧？就係咁樣度法嘅，喺個袖嘅最尖尖嗰度咧度落嚟，大概係9至10寸啦。你睇下需要啦，小朋友差唔多噶啦。9至10寸到咧，我哋就開始織衫腳啦。咁我哋跟住睇下個衫腳點樣織咯噃。好啦，我哋開始織衫腳啦。咁一條邊咧，扭門貼咧就照織啦，照翻高低針咁樣織。咁咧順住高低針織落去，哇！去到3身啦，個貼織完啦。順住高低針織落去，織高低針，係啦。咁啊，高低針咁樣織到尾。嗱，記住換一條新嘅針啊，3有4分之一嘅針啊，係有少少嘅，有少少嘅針嚟織高低針咧，佢係會靚啲嘅。好啦，織到過嚟啦，翻晒嚟最尾咯喎，我哋睇下啦，一路織過嚟咧，你係應該咧啱啱咧係配合好咧另一條貼咧嘅高低針嗰個，睇下係咪先？咦，嗱，高針、低針、高針，啱啱好。OK， 嗱，有可能咧唔知發生咩事咧，係夾唔翻另外一條貼嘅高低針嘅，唔緊要，你靜靜雞2針織埋一針，咁咧佢就會夾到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差唔多啦嚇，我哋差唔多係1.5寸啦。咁咧，我哋就開始織2行好特別嘅織法，就係1針織1針唔織。好，咁我哋織嘅第1針先啦，第2針唔織，穿起佢。嗱，發翻條冷上嚟先好織高針喎。好啦，放翻條冷落去，穿起條低針唔織，上翻嚟織高針。落去穿起低針，上翻嚟織高針，係啦，一路咁樣織落去。咁樣織下織下咧，其實你就將1幅變成2幅㗎啦。你話調轉織得唔得啊？點樣叫調轉織咧？我可以織低針唔織高針得唔得啊？係得嘅，可以嘅。不過我咧就覺得織高針唔織低針咧係會順手啲咯。你都可以調翻轉㗎。咁啊差唔多啦喎，我哋織完個正面啦喎。嗱，到底個面啦，嗱我哋照樣係咁織喎，織高針，唔織低針，織高針，係啦，低針唔織，你係咪覺得奇怪咧？頭先嗰針咁有冇織到啊？咁即係全部都係高針先織啊？
其實咧喺面嗰度係高針咧，反過嚟佢就變咗低針㗎啦。所以我哋照樣好似頭先嗰個織法咧就可以㗎啦，我哋就會全部嘅針咧都會織到㗎啦。不過去到織袖嗰陣時咧，織嘅袖嘅袖口嘅咧，咁就有唔同啦。因為喺織袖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冇底面之分嘅，到時再講啦。差唔多啦，我哋織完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收針啦。嗱，條冷我哋預長少少啦，咁我哋可以一條冷穿起晒佢，唔好斷絕啦。好，嗱，第一針我哋向下穿，低針呢一針咧，我哋就向上穿。嗱，條冷咧係啱啱掹住嗰個圈圈嘅，就係呢個啦。睇唔睇到啊？咁我哋挑翻起佢，然後我挑靚啲喎，唔好挑飛咗喎。挑飛咗就唔靚㗎啦。好啦，高針向下穿係啦，然後翻嚟前邊。我哋係啱撥好佢啦，因為開頭嘅時咧係比較難穿嘅。小心啲，細心啲揾，你條冷一索起咗咧，你就揾到佢係啦，你就揾到咧，佢啱啱穿住嗰個圈圈喺邊度。呢一個收針方法咧，我哋喺前邊咧有一條片咧係專係講呢個彈弓腳嘅收針方法嘅。我哋咧先織兩行，一針織一針唔織咧，然後咧就呢個叫撞針嘅方法咧，將佢前後嘅針咧撞埋一齊。咁咧呢個腳咧就叫圓，有啲人叫佢做圓腳嘅。但唔好怕難啊，穿得唔好，炒佢再穿過咯。試多啲你就有經驗，試多啲你就會睇得通佢嗰啲道理㗎啦。我媽成日都話㗎，做人有辦法㗎嘛。遇到困難你就走人，個困難永遠都喺度，你就解決唔到㗎啦。唔好走啊，同佢死過。咁你就變得好叻嘅。
嗱，慢慢我哋見到佢個樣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幾靚嗰邊，好似織出嚟咁靚，好犀利㗎！好啦，一路穿過去啦。好啦，我哋穿到差唔多穿完啦。嗱，你咧穿到半路咧，你條線咧可能會打棘嘅，咁你理順咗佢先至繼續穿落去。冇耐咧，佢又會打棘㗎啦，俾啲耐性。佢一打棘，你理順佢，然後先再穿。差唔多完成啦。好啦，最後一針啦。嗱，到最尾咧，你哋輕輕咧穿翻過嚟，呢度冇得搭過去第二針噶啦。然後我哋睇唔睇到啊？幾靚？然後我哋將條拉收埋佢，就係咁樣收。你穿過去咧，佢有一個厚度喺度咧，俾你藏埋支針嘅。嗱，咁輕輕將條線拉過去，乜都睇唔到啦。然後用一把好古老嘅鉸剪剪咗佢，我哋輕輕拉佢，條線頭就會收埋啦。搞掂，織好啦，我哋織好個三身啦。我哋織起咗個三身，下一步就係去織領啦。睇下條領點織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織領邊啦，先喺前腹嘅扭門貼嗰度開始挑。扭門貼咧係應該有5針嘅，喺呢度我哋挑起5針啦。俾啲耐性啊，呢度係比較難穿嘅。
啦，我一路挑針嘅時候咧，我哋一路咧收起個線頭。呢5針就係扭紋貼。好啦，跟住係前腹嘅兩邊，前腹嘅兩邊咧，我哋係每一針挑2針。幾針啊？我哋用3到4分1 mm 嘅蛇針嚟織㗎。凡係織高低針嘅時候咧，織兩邊啦，織袖口啦，織三腳啦，我哋都係用幼一啲嘅針織嘅。好啦，前腹嘅邊我哋穿到晒啦，而家跟住咧去到加針邊啦。加針邊係2針嘅，記唔記得啊？咁我哋都係挑翻2針咯。三袖係4針㗎，咁我哋就穿翻4針。加針邊又嚟啦，2針。好啦，跟住係後腹背脊嗰度，1針穿1針啦。但我哋係咁挑啲針咧，挑到咧過到嚟另外一隻袖嗰度，咁咧我哋有一個線頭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係我哋起針嘅時候，成件衫起領位嘅時候嗰個線頭嚟嘅。咁我哋收埋佢啦。嚟到前腹嘅兩邊咧，就1針挑2針。
就嚟到領邊啦。俾啲耐性嘅呢度挑針咧係比較難挑㗎。扭門鐵係5針，咁我哋挑翻5針。穿好晒啦。好啦，我哋穿好晒啦，咁我哋就織翻過去。織翻過去嘅時候，我哋係織高低針，順住嗰條貼嘅高低針開始織。係啦，就咁織過去啦。好啦，織翻過嚟啦。你翻到過嚟咧，就應該係啱啱好咧，同嗰條貼嘅高低針咧係合應得到嘅。條領開始就係咁樣織啦。條領仲要開一粒扭門喎。嗱，我哋呢邊呢條貼咧係有一個扭門，於是我哋喺個領邊嗰度咧都要開翻一個扭門。好啦，去到領位，我哋開埋領嗰粒扭門啦。最後嗰4針加咗1針，然後2針織埋1針，開咗個窿，咪織埋佢啦。好，我哋反過嚟織咗個扭門，大家一齊睇。織咗個扭門啦，用高低針咁樣織咗佢，係啦，咁就開始繼續織埋條領啦。
啦，我哋織個袖啦。咁咧，我哋就用3支針啦，3支係4mm嘅針穿起佢，第4支咧就係嚟織嘅。咁睇下我哋點樣穿咯喎。咁我哋將佢穿成一個三角形嘅。好，穿咗一邊先啊。咁呢個三角形咧，應該係一個等腰嘅三角形嚟嘅。嗱，點解我要數住幾多針咧？因為呢條邊同陣間我哋穿另外一條邊咧，最好咧就穿到佢同一樣咁多針。好啦，咁我哋穿另外一邊落去，睇下喺個胳肋底嗰度，係啦，穿咗呢兩邊先，呢兩邊嘅針咧係會一樣咁多針數嘅。好，咁然後我哋穿埋第3支針。織隻袖嘅時候咧，好好玩㗎，佢冇高針織㗎，全部都係織低針㗎嚇。好啦，3邊咧都穿好啦，跟住我哋將嗰條士啤嘅拉咧挑咗佢出嚟腰啦，我哋開始織個袖啦。好啦，開始織咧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我哋有10針加咗喺個胳肋底嗰度㗎。胳肋底有冇人知道普通話或者英文胳肋底係點講嘅咧？好，我哋嗰10針，於是我哋分開佢，每邊5針，1、2、3、4、5。正中間，喺呢度駁條冷落去，咁就開始織啦。好似我哋織領咁樣咧，都係咁樣駁條冷落去嘅。好，咁咧呢個位咧就冇條領咁難駁嘅，好做啲嘅。好啦，嗰5針做完啦。咁因為呢5針咧距離咧
佢哋個袖口咧就爭咗啲位啊，咁我哋為咗補咗呢個窿咧，我哋加多一針俾佢，補一補佢，係啦，等佢唔好有個缺口喺度。好啦，織過去咯噃。嗱，提多次啊！我哋織個袖咧，我哋用啲只係4mm 嘅針啊。織3身咧，我哋用4mm 嘅針嘅。好。咁咧就係啦，氹氹轉咁樣織啦。咁喺呢啲轉角位咧，就唔好拉得太緊嘅。輕輕拉住，唔好俾佢鬆就得㗎，唔好拉實佢。喂，弟兄姊妹啊，我今日咧又聽到咧做運動嗰度咧嗰啲泳客講㗎。佢話一個82歲嘅香港人啊，成日都去游水啊，佢哋好羨慕啊，佢哋希望佢哋82歲都可以游到水。個香港人好厲害啊！我心諗你隔離有一個啦，弟兄姊妹們，我哋真係要做運動啊，知唔知啊？keep住好個身體啊，服侍神啊！好啦，嗱，我哋補翻個窿之後，跟住就喺度穿翻起嗰5針啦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第5針。嗱，就係咁啦，我哋就一路織落去啦。織一個圈之後就要開始加針，減針啦啊！對唔住啊，減針，織一個圈先。嗱，小心啊，冇俾佢鬆出嚟啊！鬆出嚟仲要圈翻佢啊！如果咪走咗一針咧，你就繼續織落去咧，就唔靚噶啦，咁多衫都唔靚噶。我織冷衫咧就好勇敢去拆冷衫嘅，如果織錯咗咧，我就會拆咗佢再織過，又錯又拆又織過。好啦，我哋織埋個第一圈啦。
係啦，喺胳肋底個位，我哋就做減針。好啊，跟住我哋剩翻2針嘅時候，我哋將嗰2針積埋1針，係啦。好啦，另外一條針咧，另外一個轉角位咧，係啦，呢邊我哋又繼續做減針喎。呢邊嘅減針有啲唔同嘅，穿喺第1針，織第2針，然後將第1針箍住佢，咁就將2針變咗1針。嗱，輕輕拉翻勻佢，唔好俾佢隔得太遠，唔好俾佢太鬆太疏就留咗個窿㗎啦。就係咁樣啦，減針要減2次嘅。我哋已經織到剩翻34針啦。你睇下嗰個減針嗰啲紋，我哋話隔3行我哋就會減1次針，減出嚟嘅效果就係咁噶啦。嗱，你可以按你需要嘅，因為個袖嘅長短我哋可以調節嘅。咁如果呢個減針係夠啦，我哋停咗冇減針咯。你想織長少少，咁你咪織長少少咯，有彈性㗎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咧就織埋嗰半個圈先，我哋就開始換織針去織袖口啦。我哋唔再減針㗎啦，嚟到呢個位織袖口啦。好啦，我哋換右嘅針嚟織啦。高低針。小心啊！轉角嗰度咧，好容易記錯咗咧，織唔到高低針，織咗2針高或者2針低啊！係啊，轉用右針啊！
高低針，我哋轉晒個針啦，咁就一路織落去啦，我哋織寸半左右啦。嗱，我哋收針之前咧，我哋要織兩次，一針織一針唔織嗰噃。第一個圈我哋穿起個低針，織高針。佢呢個咧就同我哋三腳啊、領啊嗰個收針咧有唔同嘅，因為咧三腳同埋領咧都有底面之分嘅，但係而家嚟到呢度我哋織三袖咧，我哋唔會反轉個底嚟織噶嘛，一路都喺個面度織，咁所以咧個收針咧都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我哋織一次咧織高針唔織低針，第二次咧就相反啦，我哋就織低針唔織高針啦，做兩次啦。做兩次，即係做兩個圈啦。做咗一個圈啦。嗱，頭先冇織到低針嘅，我哋而家織低針啦，高針就冇織啦，因為頭先嗰個圈已經織過。你睇下三袖仔幾得意。如果你覺得呢個收針好煩啊咁樣，咁你可以用普通收針嚟收咗佢嘅。不過如果你有呢個技巧，係好難得㗎，唔係個個都做到嘅。咁你努力去做到出嚟。咁你咪叻叻咯。好快就會穿起㗎啦，冇幾多針嘅啫，個袖口細細個，小朋友嘅衫袖，冇幾多針。織完個袖口咧，基本上呢件衫就完成㗎啦。當然啦，仲有另外一隻袖嘅，另外一隻袖都係咁樣做法，都係咁樣織法，織多一次咁樣，咁就完成咗一件冷衫㗎啦。能夠織起一件冷衫咧，好有成功感㗎。你諗下，呢件冷衫每一條冷，所有嘅冷，你隻手都掂過㗎。所以點解叫做溫暖牌啊？你落咗好多心機落去㗎。手織嘅冷衫係會暖啲嘅。
織嚟送俾人，一番心意啊，買唔到㗎。你能夠織起一件冷衫咧，就證明咧你嘅耐性咧係好好㗎啦。忍耐啊，聖靈果子嚟㗎，練出嚟㗎，唔係夾硬做出嚟㗎。好啦，我哋埋佢，呢邊拉埋，另一邊拉埋佢，夾硬將佢一拉埋一齊，然後呢邊又挑起一針，又挑起一針，又夾硬將佢拉埋一齊，然後揾個窿捐咗佢入去，好似講得好易啊！嗬，你睇下，你一收咗條窿入去咧，你好難揾到佢出嚟，收埋。唔見咗，好啦，咁然後揾一把好古老嘅鉸剪咧，剪咗佢啦，好拉佢收埋先，搞掂。靚，完成啦，幾得意？大家試下織啊！織完小朋友嘅，你就可以織一件俾自己試下啦。好啦，下次我哋再織一件有花嘅，再見啦，拜拜。